好，歡迎嚟到我嘅家長優先場，就係講你今年係 Year 12，你今年嘅2025年9月至1月要交 UCAS 2026年入大學嘅學生申請。咁啊，啱啱之前未正式開始之前咧，其實就我都有講過啦，今年嘅變動係都頗大嘅啦。舊年點解大咧？就係 Oxford Cambridge 嗰個 entrance exam 改咗啦。Medicine 個 entrance exam 最後一屆 BMAT 啦，Imperial 有自己嘅 entrance exam。今年 UCL 開始做 entrance exam 啦，各位，同埋 UCAS 內部核心嘅嘢都改埋嘅。咁事不宜遲，咁我哋開始啦。第一件事咧，就係好核心地咧，就要講嗰個時間表嘅。嗱，而家呢一刻咧，你已經要開始決定讀乜嘢科同咩學校。咁你就我哋 roughly 個 guideline 咧，就係今年嘅3至9月啦。咁你就要記住呢一啲 deadline，就10月15號之前，如果你係想申請醫科同 Oxford 咧，嗰個截止就會截止申請㗎啦。好，我拎翻個咪近先試圖。跟住咧就係2026年嘅1月14號啦。呢一個你見到係咪我加深咗？個原因咧就係咧，由今年開始咧嘅 submission deadline 咧早咗嘅，早咗幾多咧？早咗2個禮拜。其實你會覺得2個禮拜咧係咪爭咁遠呢？就係爭咁遠。點解爭咁遠呢？就係呢幾年啦，甚至呢10年啦，因為你個 application deadline 咧係喺1月31號，所以咧有一啲學生咧，如果 mock exam 嘅成績唔好啦，佢9至到10月11月叫做內部 internal exam 都唔好啦，咁你就仲有最後一次機會咧，就係1月嘅時候再做 assessment 去提高你嘅 prediction grade。都幾多學校咁做嘅，俾個最後 chance。所以我哋今年咧，即係而家呢一個 cycle 裏邊咧，都有3-4個學生咧，都去到1年。舊陣時咧，總之係1月咧，你仲有一個 chance 去 improve 你嘅prediction grade。今年開始冇啦。今年咧，因為佢係1月14號截止申請啦，其實咧，即係點解咧？今年嘅 term start 係1月5號，1月5號同1月4號啫，淨係相差8日嘅啫。你有冇可能可以一到英國做 assessment， 再佢改 prediction grade 咧？冇噶啦，係啦，冇啦。即係你嗰個1月14號嗰個 deadline 最多就係俾你改下你想讀邊間大學嘅啫，可能由 Bristol 轉 Durham 咁樣。咁不過如果唔係咧？你點樣呢？即係話1月已經唔可以再做一次 assessment， 你嘅 prediction grade 你可以讀咩大學就只可以喺12月你翻去 term end 之前或者翻香港之前決定啦。大件事㗎，因為如果你即係話你今次 mock exam 考唔好，跟住你之後又考唔好呢，就冇辦法㗎啦。係啦，好啦，跟住第二樣嘢改動就係咧，佢而家就話3月底咧，大學應該係要出 offer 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記唔記得？如果你有睇過我舊年或者之前嘅 talk 啦，其實就最近啲大學咧都偏向就係等人啊，即係話佢哋可能係等2-3月，等 Oxford Cambridge 放人之後再出 offer。所以 UCL Imperial 咧好多嘅 offer 可能去到4-5月先出。4-5月出咧就麻煩啦，你睇下其實佢咧嘅 first and second choice 咧其實都係冇改過嘅，都係差唔多時候嘅。如果你咁遲出，你又等唔切咧，你就會自動去放棄個 offer。which 好多時係有發生過，就係有啲同學仔去到2-3月心急等唔切，哎呀唔好啦，我 accept 個 Warwick 算啦，我唔去 UCL 啦，反正都唔會收我，咁你就冇咗個 UCL， 咁就冇咗個 Imperial 嘅 chance 啦。所以咧，另外個改動咧就係2026年嘅3月底咧，大學咧根據佢哋呢一個嘅守則咧，就係需要放 offer， 佢哋唔會留到5月啦。好啦，有咗呢個新規矩之後咧，佢就係5月13號前啦，你就要決定 first 同 second choice， 即係乜嘢？你呢一個 Easter 翻去就要決定究竟邊個 first and second choice。決定咗 first and second choice 之後咧，就需要搞埋其他手續，譬如話有一啲學校需要你做學生簽證嘅，可能就要填定嗰個 CAS Shield 啦。如果你係要做 ATAS 嘅，即係話你讀一啲科目係比較敏感，需要英國外交部去 prove 咗先，亦都係需要做啦。咁所以你咧而家咧就正式嚟講就5月13號就需要決定 first and second choice。咁其實就差唔多就係 in the middle of 你嗰個 A level exam 啦。跟住幾時放榜？哇，嚟緊咧呢年放榜遲咯，8月21號。咁所以最重要大家要知道咧，就係佢嗰個日子嘅改動，令到大家 prediction grade 係早咗去決定啦。
係好，咁跟住咧就簡單講一講咧關於英國啦。嗱，呢一個咧都係我每年都有講噶，不過我都不厭其煩再同大家講一次啦。英國大學係3年制嘅，香港大學係4年制嘅，咁所以英國讀大學咧係快啲畢業嘅。咁不過當然啦，你喺英國讀中學嘅已經係嘥咗7年，其實就冇分別噶啦。英國咧佢哋嘅 degree 係呢兩樣嘢，一樣就係你係咪 honour degree 畢業，即係話如果你嘅成績真係差好差，佢都可以俾你過，不過冇 honour degree，冇 honour degree 點啊？基本上係唔可以再進修噶啦，即係 master 啊嗰啲 diploma 全部都唔讀得噶啦。咁跟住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 class 乜嘢 class degree 畢業。咁英國就有唔同嘅 class 啦，最 top 就係 first class 啦，跟住就 upper second 啦，跟住就 lower second 啦，跟住就 third。佢唔係一個學分制，好似香港咁嘅嘢 GPA 衝4係冇呢一回事嘅，佢係純粹以呢一個叫做 class degree 去決定嘅。另外一個就係非常重要，要知道就係咧，英國裏邊係轉唔到科，即係話譬如話我當年有個女仔啦，咁就媽咪話好中意食飯，咁你不如就做營養師，咁佢就報咗 KCL 嘅營養師，點知入到去佢其實唔中意，佢想報轉去 law 得唔得咧？可唔可以插 second year 咧？唔得，要重新嚟過。就算你讀到 second year 升 third year，突然間係 second year 轉科得唔得咧？都唔得。所以點喺 UCAS 裏邊有一個非常大嘅要求，就係要你好清晰你讀緊乜嘢科，因為根本喺英國嗰個學制裏邊係唔可以轉科。我今年亦都有一個女仔啦，咁就經我哋 clearing 入咗 second Exeter， 咁其實佢就住倫敦嘅，就問我可唔可以 second year 轉翻倫敦，我話冇可能，真係冇可能。咁佢話我咁算啦，唔緊要啦嚇。所以呢個第一件事就係唔可以轉科。另外咧，UCAS 唔容許你申請多一個科目嘅。我發覺呢一樣咧，其實係同你個 personal statement 點寫有關。點解咧？就係譬如話你為咗衝 LSE，你有報 politics，有報 law，有報 econ 咧，你係要喺個 personal 講到點解你3科你都想讀，而其實係好難喺個 personal statement 裏邊 justify 你點解讀超過係跨科讀。你跨科讀即係你唔知道你想讀咩啦，唔知道你想讀咩我就唔會收你啦，因為你有機會 drop out。咁所以喺 UCAS 嚟講，亦都係一個學校嚟講咧，佢哋唔會 suggest，亦都極力反對你係可以讀申請超過一個學科，即係你報咗 maths 就讀 maths，你報 econ 你報 politics 就 politics。你唯一一個比較叫做 exception 咧，就係如果你讀醫，咁你亦都係申請 Bio-Med 咧就冇問題啦。點樣去揀科咧？其實係兩個目的嘅，一個就係用興趣，一個咧就係用你讀嘅 A level。譬如話當好似我咁，我當年 A level business、music 同 maths， 我嗰陣時揀科咧，其實我揀剩乜 business、日文同埋 music。話 music 就係我 A level 讀噶啦，日文就係我純粹興趣啦。咁跟住我就再揀究竟我係要讀邊一科。咁所以如果有一個學生唔知點揀呢，就用興趣同 A level 行先。好啦，如果個學生真係唔知道點揀呢，我哋有一個辦法，就係咧用你唔想讀嘅科目行先。即係話而家啲細路咧好多時唔知道自己想要咩，不過好清晰佢唔中意啲咩。咁所以用呢一個就啱噶啦。另外啦，其實好多學生都唔知道大學讀到咩呢。其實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根據你係科學院啊，即係譬如話你係文科嘅，你係理科嘅，你係商科嘅，你係醫科，呢4大分。譬如話，好似我小細佬咁，佢當時諗咧就係 business。history politics 咁樣，咁跟住佢就發覺原來呢兩個唔同 faculty， 咁佢就淨係睇 humanities 即係文科啦，跟住同埋商科，跟住再揀究竟佢要邊一科。究竟英國譬如話啦，你想去一啲好嘅公司度做嘢，佢係用啲咩條件呢？係咪工作經驗？係咪你 A level 成績？其實唔係，喺英國好得意地咧，都幾注重你大學係 degree 畢業嘅。而如果你最穩陣嘅咧，就係 upper second honour degree， 即係話你平均分係60% 以上咧，你之後揾工就容易啲。甚至乎好多大學嘅 master degree 都要你 upper second honour 以上先至可以讀。咁啊，最後一個 advice 就係咧，一定要做好研究工作，因為好多學校而家英國差唔多120間大學，其實真係好多㗎，所以大家可以讀嘅嘢亦都係非常唔同。咁所以咧，一定要好嘥時間做多啲，去提多啲資料。好啦，學科考慮其實啱啱我都講過㗎啦。第一屆唔可以跨科，咁我嘅 example 就係你唔可以讀下物理治療去申請 business 咯，即係話你唔可以話我想讀物理治療，不過我知道我唔夠分，我保底我報個 Bristol 嘅 business，因為 Bristol 個大學好得唔得？唔得，唔可以跨科第一屆。
第二，我啱啱同我講好輕微帶過，就唔好因為大學嘅入學條件低去申請一啲唔啱嘅科目。嗱，今年呢，我哋 exactly 就有個學生係咁，唔係我哋做 consultant，經過我哋講嘢就係點呢？媽咪就話除咗 G5 即係話牛津劍橋、UCL、LSE、KCL、Imperial 之外，佢唔可以報其他科。不過呢，佢個一路考出嚟嘅 result 咧係得 ACD 啦、AEU 咁樣啦。咁跟住佢就揾咗一個大陸嘅 consultant 幫佢哋做成個 application 啦。咁佢就叫呢一個讀緊 Maths Chemistry 同 Further Maths 嘅仔咧去讀 Global Health Studies 同埋 Population Studies。點解咧？因為佢入學條件低咯。因為呢個問題，最後咧佢個學校咧係唔去申請，唔係要將成個 process 重新寫過。因為佢就係揀晒全部咩 UCL 嘅Population Studies 啦，跟住就係 KCL 嘅 Human Geography 啦。咁當學校揾我傾偈，我就好直接同個學校講，唔關我事㗎。佢阿媽話佢唔係讀呢啲大學咧就唔養㗎。呢啲嘢你同翻個學生講。所以千祈唔好因為佢個入學條件低而揀一啲唔適合你嘅科目。我唔覺得，你問我唔覺得呢個學生咧仲有會畢到業咯。係啦，咁不過佢而家手頭上係5個 choice 裏邊得一個就係 KCL 嘅 offer 冇啦，佢 second choice 都冇，佢4-5間大學個 choice 裏邊得一間 offer 佢。都講過啦，點樣揀科就用2-3個學科開始啦，咁就喺有大科計啦。咁最後咧就 if 你係諗緊讀類似就我哋叫 health science 啦、醫科類啦。你除咗入學條件啦，邊間大學之外咧，你真係要研究下究竟嗰一個科目可唔可以翻到去香港？譬如話做放射治療啊、物理治療啊，之前我個 YouTube 個職業治療啊、獸醫營養師等等，你要 check 清楚你個 course 係可唔可以回流到翻香港，你先好報咯。好啦 ，prediction grade 啦，呢個因大家一定要非常清晰嗰個 prediction grade 嘅玩法嘅。嗰個情況係我睇下有冇再講。OK。我先講咗咩叫 prediction grade 同埋點樣 prediction grade。prediction grade 咧就係學校決定嘅，咁一般嚟講咧就係70%都係跟你個 mock exam 噶啦。所以如果你今次 year 12個 mock exam 衰咗，譬如話你今次個 mock exam 咧係 DDD 啦喺下面啦，或者話你考 C 啦，你其實你之後個 prediction grade 咧係好難升到個係 A 嘅。OK。所以你今次個 mock exam 係非常極就十分重要，因為係佔咗你斷估你個 prediction grade 嘅70%。好啦，點樣咧？就係 mock exam 考 BBC，咁個老師嘅 prediction grade 咧就可以由 A、A、B，即係每一個 grade 升1分去俾你啦，或者維持原判 BBC。咁係咪一定話你考 BBC？老師一定會俾翻 BBC 你嘅，通常啲老師都會比較鬆手啲，就係你考個 BBC 佢都會俾個 AAB 你咯。不過呢，只係會最多升1個 grade 嘅啫，即係好似下面講，你考 C，我俾唔到攞個 A 嘅 prediction grade 你。prediction grade 等於乜嘢？prediction grade 就等於你個 offer， 就等於你個 minimum offer 噶啦，係啦。所以 prediction grade 係非常重要，即係你個 prediction grade 已經決定咗你可以去報啲咩大學。好啦，翻返究竟點樣知道嗰間學校需要咩 prediction grade 呢？我哋先睇左手邊嗱，左手邊咧就係 Imperial College 嘅 MSc Maths 同 Computer Science， 咁咧就分得好仔細嘅。第一 minimum entry standard 就係 A 星 A 星 A，typical offer 就係 A 星 A 星 A 星同埋 A 星 A 星 AA。如果你考 Imperial 同 LSE， 你 prefer 你讀4科 A level 嘅。好啦，即係話咧，如果咧你想入或者去攞到 Imperial 嘅 offer 咧，你最少咧就要攞3條 A 星。咁不過如果好啦，你譬如話佢 offer 咗你3個 A 星，你失咗手，佢最低入學級要求係咩咧 ？A 星 A 星 A， 即係話你只可以跌1個 grade 嘅啫，去入呢一個 course。即係譬如話，如果你申請咗佢俾你一個 typical offer A 星 A 星 A 你點知考出嚟得 BBB 咧？咁就冇噶啦，因為佢講到明呢個 minimum entry standard 係要 A 星 A 星 A。你會問會唔會有機會佢個 offer 係 A 星 A 星 A 啊？有機會嘅，不過佢已經係對 minimum 啦，所以咧，譬如話佢俾咗個 A 星 A 星 A 你，而你最後考咗 A 星 A 星 B 咧，你都係入唔到，因為佢講到明呢個 minimum entry 咧就係咁。我哋就坐喺右手邊啦，右手邊咁咧就 KCL King's College London 嘅 International Relationship， 一個都幾多人讀嘅科目。咁佢 requirement 係咩？就3條 A 啊。好啦。所以除非你譬如話你想讀 KCL 嘅3條 A 嘅 International Relationship， 你個 mock exam 最少要考啲咩 grade 咧？3個 B， 冇3個 B 你都攞唔到3個 A 嘅 prediction grade， 就係咁啦。所以而好多家長同同學都會覺得呢個 system 好唔 fair 噶，即係佢會覺得就係話你1年前就話我個仔讀啲咩，其實佢會發力噶喎，其實佢會讀得好啲喎，你都唔俾個機會佢。Sorry， 真係英國呢邊有少同唔同香港嗰個做法咧，就係你可以報咗先。跟住睇下你收到啲咩 offer， 咁跟住呢，就係當你放榜之後，譬如話你好咗或者低咗，仲可以改一次。喺英國嚟講只可以申請1次，所以呢，喺英國呢個 prediction grade 係非常重要。好啦，
另外一樣嘢咧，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除咗佢會根據實際上嘅 A level 成績咧，去係啦，好就先去決定你嗰個 offer 之外啦，佢仲有另外一樣嘢嘅，就係見唔見到右手邊呢一個叫 tariff point 啊，就係128分。呢個咩嚟嘅咧？就係 UCAS tariff point。UCAS tariff point 咧就係佢將所有嘅 A level 或者 BTEC 啊，甚至乎下面呢皇家音樂試啊六至到8級啊 EPQ 呢一隻 freestanding maths qualification 啊，甚至乎 IB 嘅咧，佢都化為一個分數，即係話咧，除咗你實際嘅 A level 成績之外咧，佢仲可以加其他嘅嘢。如果你個 course 你申請個 course 係用 tariff point，你發達啦。點解咧？就係因為用 tariff point 咧係易入啲嘅。好啦，我俾個例子你。以上 University of West England 嘅 physiotherapy 都係一個好多學生會報嘅 course，佢嘅 tariff point 係128分，即係咩咧？即係如果你純粹用3個 A level 嚟講咧，你就要落 ABB。聽起嚟好啦，如果你識玩嘅話啦，就係咧你去考一個中文 Chinese 攞咗個 A 翻嚟，跟住其餘嗰3科咧攞 BCC 就夠128分啦。係啦，即係譬如話好似我咁，我樂理考咗6級，我小提琴考咗8級，我鋼琴考咗8級咧，其實我嗰度咧呢3樣嘢夾埋咧已經當係一個 A level 嘅 A 嚟噶啦。咁咧攞完個考完呢啲音樂試之後咧，亦都可以用 BCC 就已經入到去讀物理治療啦。係咪好好呢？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咧做即係揀科啦，尤其是去到最後尾，可能係唔知點算嗰一刻，或者得走晒嗰一刻，我哋其實都會睇下會唔會有一啲 uni 係收 UCAS form，rather 定係收實際上好似之前咁講嘅3科 A level 成績咯。係真係有用啲嘅。好，咁點樣去揀大學同排大學啦？啱啱已經講過啦，就係 prediction grade 成績決定啦。咁不過 UCAS 得5個 choice 嘅喎，係譬如話好似下面咁樣，我攞住個 prediction grade AAA，係咪應該全部5個 choice 都係 AAA 咧？通常咧。我哋會咁講嗱，你個 AAA 咧就因為你個 mock exam BBB 出嚟嘅，咁所以其實 AAA 咧告你嘅，咁不過亦都唔可以否認咧，就係就係咧呢一個你亦都好有機會就係攞到呢個 AAA 啦。好啦，點樣去揀大學？點樣去排咧？就係如果你攞住呢一個3條 A 嘅 prediction grade 咧，我哋就建議。其中2間咧都係同 level，就係3個 A 嘅 prediction grade 嘅大學啦。跟住咧就可能一個向上就係一個 A 升2個 A 嘅大學啦。咁跟住咧就向下一個就係 miss 咗一個 grade 就係 AAB，其中一個咧就 miss 咗2個 grade 就係 BBB。咁樣咧就係一個好安全嘅揀大學方法。有啲家長會問啦，點解我唔可以全部 AAA 嘅大學啊？我5間都排 AA 嘅大學，我咪好靚咯？我有 Manchester，我有 Bristol，我有 Bath 咯。個問題就係越好嘅大學咧。其實佢哋越有機會俾你 miss 咗個 grade 唔俾你讀啊！即係話，如果你要睇翻你個 mock exam 啦，如果你 mock exam 其實 ABB 嘅，你有幾大成數攞到 AAA 先？即係你有一科應該都幾穩陣啦，有2科要好努力啦。你要諗 prediction grade AAA 究竟有幾大機會真係攞到 AAA？因為如果你失手嘅話咧，尤其是好大學咧，佢係唔俾你翻去嘅，係啦。所以點解揀大學我哋係用一個比較保守嘅 prediction grade 同埋 offer 嚟到揀大學啦？英文資格，我年年都講，年年都有人聽我講。我覺得如果我開翻咪咧，大家都已經識背噶啦。如果你揸緊一個香港護照又好，總之你揸緊一個海外護照，除非你本護照係加拿大啊、澳洲，即係啲英語系學校咧，唔該你可唔可以一定要考 IELTS 啊？Please 考 IELTS，求下你哋考 IELTS，冇錯。點就係。因為咧就唔係間學校接受你嘅 GCSE 成績，所以要 prove 你有呢個英文程度咧，唯一最穩陣嘅就考 IELTS。嗱，我年年都叫人考 IELTS。嗱，由第2年開始講話要考 IELTS，都仲有3個同學仔冇考到啦，跟住就入唔到 Southampton 啦。舊年都有個同學仔又係入唔到啦，因為冇考 IELTS 啦。我希望我哋今年我哋自己嘅家長乖乖地叫佢哋考 IELTS 好唔好？咁你要考 IELTS 幾多分呢？最少6.5。最好就有7分，而 UCL 咧最新嘅公佈咧就係佢哋嘅 IELTS 成績淨係可以 valid 2年嘅啫。即係譬如話，如果你係讀Cardiff Sixth Form，你可能入 Cardiff Sixth Form 之前咧已經係考過一次 IELTS 啦，可能攞得7.5分啦。你係咪即係以後再唔使考？唔係，你係要再考嘅嚇。咁所以咧就係需要啦。好，咁跟住咧就係另外咧就係因為今年開始咧有機會啊，可能會有一啲 BNO 學生佢哋讀好書讀夠書變本地學生，即係可能你 gap year 啦，即係你唔使包 international fees，你 local fees 去啦。咁咧你咧就需要達到 GCSE 英文成績最少4分，一本要6分。
難㗎，去難過嚇。好我好想好快咧就同大家 share 少嘢，就係而家嗰個英文有幾難。有啲小朋友咧一定會同你拗，我考咗 GCSE 㗎啦，我唔使再考英文㗎。我哋攞 UCL 嚟講，OK？UCL 根據佢講，GCSE 咧淨係承認有 spoken components 嘅GCSE 或者 IGCSE。一定要有 speaking， 冇 speaking 咧就唔得噶啦。佢講到明 GCSE qualification only accepted if all four skills assessed or the spoken language component is separately endorsed on the certificate。即係話，如果你淨係考 English literature 或者 English language 而冇口語咧，唔承認嘅。如果你係考咗 Cambridge IGCSE 咧，佢就淨係承認呢幾個 syllabus 0500、0900、0524呢兩個卷，或者0510、0993或者係0511、0991嘅卷嘅啫。佢講得非常清晰，究竟佢邊一個考試局邊一個卷佢承認嘅。譬如話Oxford AQA 佢咧就係講到明，就係一定要係6分以上添，係啦，6分以上添。好啦，點解有呢一個問題咧？我哋去睇一間學校叫 St Mary's School Cambridge 啦，咁樣咧就係教 English language 噶嘛。睇下佢 syllabus 係咩 ？AQA GCSE Language 8700。好啦，UCL 承唔承認8700咧？承認嘅，不過一定要 spoken 咧，話一定要有 spoken language 喎。呢度冇 spoken 喎，咁即係話如果你係讀緊 St Mary's Cambridge，你係考8700，你冇 spoken 咧，咁你就要重新再考 IELTS 啦，就係咁啦。我不厭其煩咁樣不斷咁樣每年咧就喺度講，每年就喺度講，跟住咧就係有人唔理我嘅。好，跟住呢一個咧就精彩啦，呢一個咧就係最新你需要嘅入學試，大家重溫一次啦。大家一定知道有啲咩入學試呢？第一個就係 UCAT 啦，讀醫啦。咁如果你英國讀醫嘅話呢，就一定要係考 UCAT 啦。幾時報名？9月中前，好冇？前好冇？係咁喺邊度呢？ Parson 嘅中心啦。咁 Parson 其實香港又有，英國又有，喺邊度考冇乜所謂嘅，揾到攝到個位就得㗎啦。幾時考啊？9月26號之前，即係唔係10月15號嗰個 UCAT deadline 喎？9月26號之前，所有醫科類大學，總之係 medicine、vet、dentistry 都要考。你如果想有個 chance interview 都唔係入學啦，究竟你要落地嗰分呢？根據我哋嘅經驗，一定要 Band 2 2700分以上咧，先至有機會係見到 interview。咁今年我 so far 嗰個仔就有中大 interview，冇英國interview 啦。另外咧就睇翻啦，就係醫科咧，其實係對國際生係有限制嘅，佢只可以收7% 嘅國際學生嘅啫。而呢個國際學生名額咧係全世界爭，即係你係同香港人爭啦，同大陸人爭啦，同日本人爭啦，同德國佬爭啦，同印度佬爭啦。即係競爭激烈啊！各位，好，第二個大家都比較熟悉嘅入學試咧就係 LNET 啦，讀法律啦。咁樣佢咧就係呢一紮學校啦 ，Oxford、Cambridge、UCL、LSE、KCL、Bristol、Durham 都要考嘅。8月1號開始接受報名啦。咁佢個截止日期就大約係11月左右啦。幾時一定要考啊？根據 KCL、UCL 咧就係你一定要10月31號前就要考咗呢個 LNET 佢噶啦。所以我哋亦都有學生試過翻到去香港試考嘅。你要幾多分先至有機會有 offer 咧？42分、29分以上咧就有 offer 啦。好啦，有啲乜嘢係新嘅咧？就 TMUA、ESAT 同埋 TESA 呢三個咧係舊年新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咧牛津劍橋咧尤其是劍橋咧自己出嚟話我唔再同 Oxford 玩入學試，咁所以咧由舊年開始咧 TMUA、ASAT、ESAT 同埋 TESA 咧係新嘅入學試。Imperial 同 Cambridge 咧就大家夾好咗啦，就係佢哋嘅所有嘅科目啦，如果係數學、電腦系、engineering 或者 science 系咧，都要入學試。即係話，如果你諗唔報 Oxford 噶啦，唔報 Cambridge 噶啦，報個 Imperial 咧都要入學試。除非你放棄 Imperial 啦。要幾時報名咧？9月16號前喺邊度考咧？都係 Parson。咁你要記住咧，其實佢有2個考試嘅，只可以考一次。不過佢有2個唔同嘅考試日期，一個就係10月，一個係1月。咁所以如果你係考 Imperial 嘅話咧，你可以唔喺10月考嘅，你可以到1月考都得嘅。咁另外咧，你見到咧今年咧日子好咗，舊年咧係全部一堆過，跟住我舊年有個學生佢係考 Oxford 嗰個 exam 咧，去到個 Parson 中心爆咗，因為所有嘅入學考試係同一日進行，個電腦死咗係。好啦，咁你見到咧就 TMUA 咧，佢10月13至14號係考啦 ，ESAT 咧就係10月9至10日考啦。而 TARA 新嘅就係10月15至16嘅考，所以根據你考嘅科目同埋學校咧，你考嘅日子唔同。你會問，如果我唔報嗱，如果你要報 Cambridge 咧，
你只可以考10月呢一個日子。如果你係報 Imperial 嘅話咧，你可以報10月或1月嘅日子，咁視乎你情況而定啦。呢個係 set 咗嘅。UCAT 同 LNet 你幾時考都得，呢兩個係 set 咗嘅。咁我都可以同大家講咧，就係10月13、14、15、16呢啲日子咧，啱好係 half term 前，所以咧今年係好咗嘅。舊年咧呢啲 exam 咧就係 half term 中間，係啦。好，咁跟住啦。就講埋個 Oxford 先，知講個 Tara。Oxford 咧亦都同 Cambridge 就分咗手啦，咁所以佢哋有自己入學試。入學試咧要喺報名之前做嘅，咁跟住佢嘅考試日期咧就係等到你嗰張 UCAS 嘅 form 入咗去之後，佢先通知你幾時考試嘅。大部分佢講亦都係坊間流傳咧，就係唔該你要起碼60至70% 以上咧，你先至有資格去下一個嗰個 interview 嗰個 stage 度。最後啦，各位觀眾。UCL 今年開始第一年有入學試，又係估唔到咧，佢估到嘅。咁佢個入學試咧就叫做 Tara 啦。咁就幾時報名咧？就係8月初啦，都係經 Parson 報名啦。UCL 係你要逐科睇究竟需唔需要考 Tara。譬如話 Computer Science 要需要考 Tara 嘅 ，Anthropology 唔需要考。亦都係咧，佢有2個日子嘅，10月15至16啦，或者係1月12至13，咁就睇你哋時間啦。另外一個消息咧，就係我可以預告，如果你係而家2月11嚟嘅睇我呢一段片嘅話咧，我想話俾你知，LSE 出年咧都係會用 Tara 呢個入學試嘅。咁好啦，Tara 既然咁新，我哋知唔知道佢係會咩嚟嘅咧？而家坊間傳聞佢係會同 LNet 差唔多，都係一啲推理題嚟嘅，即係俾個 scenario 你去問你究竟要點樣做，咁就係你叫 reasoning test 咯。咁所以如果你係諗住 prepare UCL 嗰個試咧，你可以去揾一啲嘅係 LNet 嘅補習就差唔多噶啦。所以 Oxford 要入學試啦，Cambridge 要入學試啦，Imperial 要入學試啦，UCL 要入學試啦，讀醫要入學試啦，讀 LNet 要入學試。好。最新趨勢而家係點呢？就係其實而家嘅入學成績係越嚟越難嘅。嗱，當年呢，我如果想去入 LSE 呢，3條 B 都入到。而家呢，最少都 ABB， 最少 ABB 係啦。第二就係有一啲學校可以 direct entry 申請，咁即係咩？譬如話你譬如話而家你1日13學生啦，當啦，你想有個保底，你用咗5個 choice 翻嚟2個 choice，你都係覺得有危險，或者你想轉科，有啲大學咧俾你唔用 UCAS 去申請嘅。不過呢一啲大學一定唔好 top 嘅大學啦，可能係後啲嘅大學，譬如話 Coventry、University of West England 啊嗰類型嘅大學，我哋有 direct entry 嘅。咁你可以考慮透過 agents 去做 direct entry 申請，呢個就淨係可以 agent 先可以做嘅啫。Prediction grade 就等於 typical offer 啦。係啦，都有我哋見到一個趨向啦，就係佢當你 set 咗你個 prediction grade 嘅時候，如果譬如話你個 prediction grade 得3條 B， 今年真係有我哋2個學生都係讀心理學，2個都想讀 Bristol， 不過 Bristol 好似係起碼1個 A 2個 B 定2個 A 1個 B 啦，2個個 prediction grade 都係3條 C 咧，間學校係唔佢報，即係話你報我直情就唔幫你去申請，係啦，係完全阻止你嘅。OK， 所以你嗰個 prediction grade 係等於 typical offer 咯，所以你個 mock exam 就咁重要。有個好嘅消息咧，就開始好多大學，甚至乎 KCL、King's College London 都願意收 Chinese as A level as 其中一科。我最靚嗰個係點咧？就係佢讀 Aerospace Engineering 啦，就報最後揀咗 Bristol 同埋 Sheffield 嘅。點解佢用 Sheffield 做 second choice 咧？就係因為佢個 offer 裏邊寫明佢個 Chinese 係接受啦，佢淨係需要2科 B 咧就已經可以入到，而佢當時嘅 prediction grade 係2個 A 升2個 A， 咁所以喺講佢係一個好穩陣。因為已經 Chinese A level 收咗個 A， 佢就需要2個 B， 4科裏邊兩個 B 唔難啦，係咪先？咁佢就揀咗 Sheffield 做佢嘅 second choice。另外啦，就係咧香港人有關嘅就 OK， 就係如果你個小朋友係可以18歲嘅時候申請到 BNO 簽證啦，轉啦，18歲你就轉啦，你就要轉佢 BNO 簽證啦。點解咧？就我哋發覺，如果你係俾緊海外學生嘅價錢咧，其實你就要申請國際學生簽證啦。而呢個國際學生簽證咧，其實喺每一間學校嚟講咧，都係有一個 limit 嘅。即係譬如話，可能 Cardiff 佢只可以批5000個簽證，講多咗咯。我諗每年2500個啦。
你如果 BNO 簽證嘅時候咧，佢就唔需要用到呢個名額，不過又可以收你國際學生錢。所以如果你係可以攞到 BNO 簽證咧，尤其是去到放榜嗰日，你係有優勢㗎，你係可以同學校拗數㗎，你可能可以揾到更加好學校，因為你唔需要用到佢哋嗰個學校名額。最緊要係咩？就最緊要咧，就係亦都係有一啲譬如失手失得好勁嘅學生咧。可能佢最後係揀 foundation 啊！我哋今年亦都有2、3個學生咧決定就算係 A level 之後都係揀 foundation 呢條路。點解咧？因為 foundation 佢哋以佢哋嘅成績咧，foundation 嘅大學咧比較叻。而不過你讀 foundation 而 A level 轉 foundation 咧，有個 risk 咧就係喺簽證上面咧，佢哋一定要見到你咧就係越讀越上啊，越讀越好。即係話你小學畢業就中學畢業咯，中學畢業就大學畢業咯。而 A level 同 foundation 咧，其實佢哋讀嘅嘢好似嘅，所以有陣時咧。你話讀 foundation 或者個 foundation 比較條件苛刻咧，就佢好驚佢叫你讀咗 foundation 之後你唔過，咁點算咧？你冇得重讀噶咯喎！喺英國嚟講係冇重讀，喺簽證嚟講冇重讀嘅，咁所以佢可能咧就好嚴收你。不過如果你有 BNO 簽證咧，因為你可以重讀、重讀再重讀，你個 BNO 簽證你喺度住又得，讀書又得，做嘢都得噶嘛，佢就會鬆手啲收你。即係話，如果你嘅成績冇咁好，你要讀 foundation 咧，你有機會比一間好嘅大學收嘅機會係高啲。好啦，國際學生咧繼續講翻就係，其實好多學校都會俾scholarship 或者 discount 俾國際學生。如果你好早決定去嗰度讀書，即係你將佢變 first 或者 first choice。我最近一個學生咧就係佢讀 finance 嘅，咁佢就去咗 London Metropolitan University。跟住 Metropolitan University 就同佢講，如果你3月之前咧將我哋個 offer 變咗 first 咧，你嘅學費我可以第一年減3000，即時 offer，即時做 first，即時做 first choice。亦都我有學生咧就去咗 University of Liverpool 啦，咁跟住就揀咗佢哋做 first choice 啦，亦都係有 scholarship 嘅。我知 Belfast Queen University 都有 scholarship 嘅。暑假好忙啊，暑假要準備入學試啊，同埋咧你讀醫科同 health science 一定要有工作經驗，所以你暑假會好忙噶。好啦。我哋又嚟到 UCAS 改革時間啦，呢個係一個全新嘅部分，就係關於你嘅 personal statement。嗱，舊陣時嘅 personal statement 咧，就係4000個 characters，包括標點符號。characters 係咩咧？就 A、B，就譬如話 I am a boy，OK，I space am space boy space full stop。呢度大概係8個 characters 嚇，全部都係 characters，即係你嗰個英文字母啊、標點符號啊、空格全部計好啦。咁嗰陣時咧，個推薦信咧，其實都大約有個格式，咁不過都自己自由發揮咯，即係冇人叫你一定要咁樣答問題。今年開始咧就有個必答題啦，你可以第一題答多啲，第3題答少啲。當然啦，正常嚟講你就要將3題就平均咁樣分啦。4000個 characters 等於幾多字啦？大約英文900字啦，咁所以你其實每題就大概要寫300字左右啦。呢3條問題呢，我覺得呢喺香港學生嚟講呢，有難度嘅，有難度。點解呢？好，我哋睇啦。第一條問題，點解要讀呢科？點解你讀呢科呢？都好正常。舊陣時 personal statement 一定要答噶啦。你要讀呢一科嘅動機啦，你對呢一科嘅知識啦，將來嘅計劃啦，點同埋另外一個根據 UCAS 被學校嘅 guidance 建議書裏邊呢，建議你要夾埋啲呢科對我最適合。咁點答啊？譬如話，我有個學生想讀醫。佢寫咯，我爺爺咧舊陣時咧就係醫生嚟嘅，咁不過佢打仗得唔到醫，咁所以咧就呢世人咧打仗之後咧就冇得做醫生啦，因為佢冇個牌，咁佢就喺長洲度做咗啲無牌牙醫好多年，咁所以咧我睇住佢咁辛苦咧，我就想做讀醫啦。不過跟住到呢科嘅知識，我知道咧醫科咧就係關於人體嘅，OK，將來嘅計劃，我想將來喺英國行醫，OK，點解呢科對我係好適合？可能你就話其實咧，我發覺我見血咧冇問題嘅，我咧有做 first aid 嘅，所以咧我覺得我都幾適合呢一科，得噶啦，OK，呢啲係例子咧。好啦，第2條啦，你嘅資歷，佢點解我寫資歷咧？佢就係 experience 啦，跟住佢有 further 就係 academic qualification 啦。你嘅資歷如何幫你預備呢一個課程？即係佢其實淨係問，就係你讀咗啲乜去令到你去 prepare 你讀呢一科。有佢又係啦 UCAS 學校建議書裏邊咧就可以提呢3點嘅。第一，你而家讀緊嘅 A level 科目同呢科有啲咩關係啦？你學到嘅嘢用唔用到呢一科裏邊啦？同埋你有冇一啲課外嘅嘢，譬如參加比賽啦、EPQ 啊、課外活動啊、網上課程都可以講，去解釋你點樣去 prepare 呢一個課程。
好啦，譬如話我想讀會計 accounting，咁我就話啦，我咧其實 A level 咧就讀緊 maths 嘅，咁我亦都咧有讀緊 econ，咁所以呢兩科咧都同 accounting 係有 related 嘅。學到嘅技能可唔可以應用到呢一科？我做 Excel sheet 同埋做嗰啲 calculator 咧好得㗎，我都幾準㗎。比賽 EPQ 課程課活動我喺學校咧就有做 society 嘅，咁我係 treasurer 個位，所以我都成日管錢嘅咁。咁其實講到噶啦，呢個陰濕位咧就係最後最後兩 part 學到嘅技能應唔應用到呢一科，同埋你嘅課外活動。如果個仔偏向靜嚟到，譬如話就算喺英國讀書咧，都唔肯踢波啦，唔肯做呢啲，唔肯做嗰啲咧，你會開始覺得你好難答呢一個。好啦，第三樣啦，呢一個咧。我都唔知點樣點算，我嗰啲咧獨嘅仔咧打機仔咧，即係除咗打機之外冇乜嘢做嗰啲咧，我真係唔知點樣幫手。佢係講到明，除咗返學之外，你做咗啲咩準備，同埋點解呢啲經驗係有用？咁你就要提啦，工作經驗啦、義工經驗啦、自己本身嘅經驗啦、興趣啦、課外獎章。其實佢係乜嘢咧？佢唔係講你點樣去 prepare 呢一個 course，即係或者話你做咗啲乜嘢，除咗你返學之外，你做咗啲乜嘢幫到呢個 course，亦都有呢個原因。佢另外一樣小嘢咧，就係其實佢想問你，你適唔適合讀大學㗎？你可唔可以自己住㗎？咁呢啲都可以提嘅。譬如譬如話有個同學仔想讀 interior design，咁佢就話除咗上學之後，你做咗咩準備，同埋點解呢啲經驗有用？咁佢就可以講，我其實做咗一啲工作經驗啦，我去咗一個幫人做室內設計嘅地方，咁睇咗人哋去點樣去同客溝通啦，去點樣做 CAD 啦，我就發覺其實都非常有用啦。跟住我就發覺咧，原來咧做室內設計師咧係需要一個獨立自主嘅能力，因為當你畫圖其實係一個好孤獨嘅工作嚟嘅，係啦。或者你就要即係你一定要係講除返學之外，你做咗啲咩嘢？你見到有一樣嘢係唔見咗，就係嗰陣時咧，啲老師好中意講你快啲 quote 一本書啦，快啲講你讀咗啲咩書，同呢一個課程有咩關係啦，冇咗啦。佢而家將個 focus 就擺咗喺學校同埋學校外嘅經驗，咁同埋就係佢亦都講得好明咧，就係如果你有比賽過攞過獎咧，呢個係一個加分位，你應該係寫入裏邊嘅。呢個就最終定案 personal statement 嘅改革啦。好啦，我哋飛條寫完 personal statement 啦。入咗字啦，收晒 offer 啦，揀咗 first choice、second choice 啦，去到8月啦，發生咩事咧？嗱，點解我而家講8月咧？其實你覺得好似8月好遙遠，仲有14個月就到㗎啦。好，呢個傻咗，應該8月21號放榜嘅。咁跟住咧，嗰個放榜嗰日點咧？你會問需唔需要翻嚟英國咧？其實唔需要，安坐家中得㗎啦。不過你要有個心理準備，放榜嗰日唔使，因為你放榜時間咧就通常英國嘅朝頭早8點至9點，即係香港嘅時間3點之後。咁跟住就英國做嘢，咁我哋會做到晏晝5點㗎嘛。晏晝5點係香港時間嘅凌晨咯，12點咯，所以唔使做嘢，唔使瞓覺，好啦，成績咧就會由學校發布嘅，即係你個成績應該係學校會叫你入翻個 portal 查，通常係咁樣。咁所以你哋一定唔好唔見咗你 portal 資料啦。父母睇唔睇到咧？睇唔到嘅，淨係學生先睇到佢嘅成績嘅咋。跟住啦，大學 UCAS 嘅結果咧就會透過 UCAS 公佈，即係話你就算知道咗你自己最後成績係 AAA，你唔會知道真係我入唔入到我個 first choice Manchester 或者我 second choice Surrey，你唔會知，你要等 UCAS 嘅。好啦，如果你個成績等於你個 offer first choice 又好 second choice 又好咧，尤其是 first choice 咧，你就自動入 first choice 噶啦。即係譬如話你攞到 AAA，咁你咪去 AA Manchester 咯。你攞到 A 升 AA，你都係去 Manchester 咯。如果攞唔到 offer 咧，亦都嗰日譬如話你出 AAA。或者甚至乎你低咗 AAB 又好 ABB 都好，你唔想知唔知道 Manchester 收唔收你呢？你要打電話去問。重複一次，英國好老土 WhatsApp 冇 message email。我自己咧舊年做完一次 UCAS 咧，嗰個老土嘅地方係真係要打電話嘅。嗰個老土嘅地方咧就係我嗰邊，我啲櫃桶裏邊而家有個變聲器，just in case 我需要假扮男仔去打電話俾大學。你要同話喺學校咩？打電話啦 ，email 得唔得啊？唔會理你㗎，話俾你知啊！我自己母校係 SOAS，咁我舊年咧就諗住幫個學生問今日 SOAS 邊知消息啦，send 咗個 email 過去，佢2個禮拜先覆我咯，就係咁。好啦，講下實際操作啦。好，當你最後嘅決定就係你 first choice 入 Manchester，佢個 offer AAA；second choice 就係入 Surrey，佢個 offer ABB。你嘅最後成績係會發生咩事而入到邊間學校呢？好，當你最後成績 AAA，即係話你搣到你嘅 first choice Manchester AAA，自動入 first choice。
結果入咗 Manchester。如果你個 choice 係 AAB，咁咧，因為你 miss 咗啊嘛，即係你人哋 first choice 要係 AAA，你係跌咗一個 grade，你要等 Manchester。如果 Manchester reject 咗你咧，你就落去 second choice AAB，佢個 offer ABB 即係 mid 到啦。咁所以個結果就係可能係 Manchester 或者係 Surrey，depends Manchester 係咪 reject 你。好啦。ABB 會點呢？ ABB 咧都係要等 Manchester reject 嘅，自動會 reject 嘅。嗱，呢幾年呢，如果你將會係讀 international student fee，真係好貴嗰隻咧，係鬆手啲嘅，即係你跌2個 grade 有機會你都可以入得翻 first choice 嘅。OK，你如果譬如話 ABB，你個 first choice AAA，咁你等 Manchester 啦。如果佢 reject 你就入 Surrey 啦，因為你個 ABB 係 meet 到 Surrey 個 ABB offer 噶嘛。咁所以亦都 Manchester 或者 Surrey，不過 most likely 係 Surrey。你最後成績係 BBB 咧，咁其實 Manchester 應該就 fail 咗，唔會收你噶啦。咁你就要等 Surrey 喎。點解咧？因為你 BBB 人哋要 ABB 啊嘛，你都 meet 唔到佢個 offer，咁所以咧就只可以等 Surrey 肯唔肯降 grade 收你，或者入 clearing。最後啦，如果你衰到就係 BBC，咁其實咧就係呢兩間都唔會收你，咁你就自動入 clearing 啦。好啦 ，clearing 啦。呢一個係一個非常好玩啦，非常刺激啦。不過近年嚟咧，令到成功亦都可以翻到身嘅一個系統。Clearing 就係叩門。咁其實咧喺英國啦，就係全部咧就係以放榜嗰日決定，嗰日咧就係放晒所有學位出嚟，就大家爭啦咁樣。呢個就叫 clearing 啦。舊陣時咧 clearing 咧通常都係一啲雜學校揾唔到學生就出 clearing 咯。我舊年嘅經驗咧就係，喂，有啲靚學校都有 clearing。舊年 UCL 有 clearing，Birmingham 有 clearing，Cardiff 有 clearing。不過呢啲只限定係國際學生啫。OK，如舊陣時個玩法係，如果你冇任何 offer，即係好似我之前咁，因為你成績衰咗好大學收咧，你就可以入 clearing。OK，係啦，我講完呢一個，跟住我再話俾你聽實際上發生咩事。一般嘅 clearing 咧個錄取資格係比較低嘅，係真嘅。即係譬如話你平時見到喂 Royal Holloway Business 收緊 ABB 嘅，可能 clearing 佢真係唔夠人咧，佢降到佢係 BBB 或者 BBC 都有機會嘅，係真係會低咗嘅。我有一啲內部機密啦，我睇下可唔可以讀啲內部機密俾你哋聽先。Clearing。有啦，內部機密。好啦，譬如話啦，內部機密，譬如 Exeter 咁樣啦，咁其實 clearing 咧都跌得幾多嘅，就跌到 BBB 或者 BCC 都得。跟住咧 Birmingham 舊年亦都有 clearing 啦，就3條 B 2個 B 1個 C 都得嘅，即係佢係真係有降嘅。咁跟住就如果你係入咗個 clearing system 咧，你打電話去揾 clearing 啦，或者你揾一個 agent 幫你做 clearing 啦，你 confirm 咗個大學之後咧，你咧就要入翻去個 UCAS 個 website 度，將嗰間大學嘅資料入去，就會完成個 clearing 系統噶啦。總之就係你想入 clearing，你就揾 agent 或者自己打電話俾學校，或者睇 website 睇佢有啲咩位放，有冇嘢係你有興趣，跟住叩門問 OK 叫佢 hold 位去 UCAS。either 你已經係入咗 clearing 系統，或者係放棄咗你嘅原本嘅學位，變咗做你入咗個 clearing 系統。咁跟住大學咧就會 confirm 你去嗰個 course。舊年嘅經驗咧就係因為舊年大學搶人都幾犀利，我哋成功幫一個學生由 Exeter 轉咗去 Lancaster， 因為佢個成績好。我哋發覺我哋揾到一間更好嘅學校，亦都有位，所以我哋幫佢轉，就可以透過呢個 clearing 嘅系統去轉。你會問啦，clearing 叩門啊嘛，我喺香港都可以扣拔萃啦，有機會㗎喎。我當年都係叩門扣聖保祿㗎，有冇機會扣到 Imperial、Oxford、Cambridge、UCL 咧？Imperial、Oxford、Cambridge 係冇 clearing 嘅，get it right， 冇 clearing。舊年 UCL 有 clearing， 不過我懷疑今年會冇。點解呢？就係因為佢需要 entrance exam， 即係除非佢放棄 entrance exam 啦，如果唔係都幾難 clear。同埋咧 clearing 咧係譬如話，我想讀 aerospace engineering， 我想去Bristol 啦，又係 Bristol 嘅 aerospace engineering。咦，佢冇喺個大學度話有位喎，我可唔可以扣呢？唔得，佢係一定要有位，跟住要寫出嚟先至可以叩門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咧有任何人有需要咧，我哋係可以幫你做呢一個 clearing。咁我哋就叫佢做 Plan B 啦。嗰個做法係點樣咧？就係當你考完試之後啦，你
你就揾我，咁我哋就會同你傾，喂，你考成點？咁有啲學生可能係好好嘅咋，我原本 prediction grade B，我覺得有機會 AAB 喎，咁我哋咧就會幫你先開個 file 做個 record。大概7月中、7月尾咧，我哋已經會知道究竟邊間學校有機會有 clearing 噶啦，即係邊間學校會放。舊年嘅 UCL 係突然間噶吓，所以我唔知 UCL 有冇噶。咁亦都咁，我哋就會大約知道邊幾間大學有位。咁我哋就會話，喂，我哋聽聞咧 Manchester 有位喎，你試唔試？咁跟住放榜嗰日，你就攞住個成績。如果真係譬如話你原本 prediction BBB，你原本係派去 Plymouth 嘅，你而家話我攞到 AAA，我想搏 Leicester。你可以嚟揾我哋，因為我哋已經開咗花，我哋就會先幫你處理咗先。咁咧你就唔使打電話啦，就咁留喺屋企啦。嗰日可以同啲 friend 一齊去唱卡拉 OK 啦，我哋會搞掂晒噶啦。同樣，如果你覺得你失手，你考完試你揾我哋啦，我哋會幫到你就係、OK。譬如話你原本係想讀 physiotherapy 一個 A 兩個 B，你覺得你得3個 B，你好驚點算？你都係揾我哋幫你開咗個 file 之後，我哋一知道 physio 有啲咩扣門呢，我哋即刻幫你做。我哋又試過做個 case sharing 一樣嘢呢，就我哋試過有個學生啦，咁其實佢個 mock exam 考得好差 CDD， 不過想讀 physiotherapy。佢又好努力，好努力，好努力。最後咧，其實因為佢個 mock exam 係去到11月咧，先至上到3條 B 嘅狀態。最後學校維持佢個 prediction grade 係3個 B， 唔俾個 A 佢，點都唔俾個 A 佢。咁所以當佢申請 physiotherapy， 雖然 Southampton 係佢個 first choice， 佢亦都申請咗，佢俾人 reject 咗。跟住放榜啦，哇！喜出望外，2個 A 1個 B， 即刻同 Southampton physiotherapy 開 clearing。即時嗰個朝頭早，即時同佢報名，9點鐘報名，11點鐘 interview， 2點鐘攞到個 offer， 佢又冇變咗有。呢個我係幾 impressive， 亦都好多謝嗰個媽咪信我哋，佢亦都係我監護人嘅學生，睇住阿仔真係非常非常努力。咁我都要講聲笑咧，就係唔係間大學 clearing 咧都俾我哋代理去打電話，Manchester 唔得嘅，UCL 唔得嘅，咁所以我到時候亦都有機會，你係想扣呢2間學校，我哋會同你講，你要自己搞掂。Bath 都好似唔得嘅，係啦。因為睇到呢度我都要賣下廣告啦，就係如果你覺得聽完咁多有吸收唔到啊，唔知道學校做緊啲乜嘢，需要多有人幫忙咧，我哋係有個 UCAS plan 去幫大家。咁其實就通常就係阿 Chloe 負責啦，咁佢就會幫你揀科啦、揀大學啦、UCAS 申請啦、personal statement 啦，我哋做埋 non-JUPAS 㗎，美國、澳洲、日本都做，同埋 Plan B。有乜事 WhatsApp 就講。嗱，其實今日咧我講係講好基本嘅，好似好複雜，不過係已經係好基本。我哋仲有一個咧加強版嘅，咁啊舊年咧其實個加強版咧，我係去到我幾時做啊？我去到9月先做啊！我諗緊咧，可能個加強版咧要早啲同大家做。個加強版喺邊度咧？就係我舊年9月同大家做過一個加強版咯。不過我覺得如果你第一次聽關於點樣申請 UCAS 咧，就聽咗先。今日聽完呢個 talk 翻到去要同個小朋友講啲咩咧？了解一下佢揀咗科未啦？呢個第一點啦。幾時 mock exam 啦？第二點啦。覺得 mock exam 攞到啲咩成績？咁其實可以睇成績表啦。跟住就開始睇下根據佢嘅成績表 prediction grade 有機會去咩大學啦。如果佢揀個科，尤其是係一啲競爭激烈嘅科目，譬如話醫科、health science 嗰啲，你有工作經驗未啦？未做工作經驗都要做課外活動啦。做唔到課外活動就做義工啦。做唔到義工就揾個 online course 啦，因為你見到啱啱個 personal statement 啦，所以其實今個暑假係真係做好多。咁啊，今日咧就暫時去到呢度。